咁點樣咧？又係走喎，佢哋啲攞女嚟換。咩？歡迎回來男女那些話，我是 Roger， 我是 Rachel。OK， Rachel， 我問你啊，你年輕的時候啦，就是講這16、17歲的時候啊，那時候你讀中學嘛，對嗎？你會叛逆嗎？還好，就是說不會說一直頂撞家人啊，就是說有課氣上啊，沒有逃學啦？沒有。OK， 是乖乖女啦。OK， 算是啦。OK， 這樣你的一般身邊朋友，比如講好像跟你同年的啦，男子啦、女子啦，你覺得他們會叛逆嗎？有一部分啊。OK， 這樣你講叛逆有很多種啦。Of course， 我們今天講的就是，比如講16、17歲的時候是很好奇的嘛，東西很想要看。你有認識到那些朋友去飛車啊、飛摩托那些有嗎？這樣肯定有，剛考到嘛。剛考到拿到 license 哦，就要去飛一下啦。OK， 今天這個聽眾啊，他叫 Marcus 啊，他跟我們分享這一個想當年叛逆期去飛摩托，飛摩托還有很多故事的。OK， 你想要聽一下嗎？可以，來，讓我們聽聽。OK， 我們現在 call 他。Hello， 晚上好，請問是 Marcus 嗎？係啊。Marcus 你好啊，我是 Roger， 我是 Rachel。OK， 我們是男女那些話。OK， 之前你同我哋分享過，好似關於你想當年16、17歲嘅時候咧，你飛摩托。車神嘅年代啊。車神，嗰個烈火戰車嘅年代啊。係。OK。跟住Marcus 介紹下自己啦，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咧就47。47歲。OK。當年都做過啲飛車手啦，都係學生啊嘛。嗰時啲年代又冇咩電子，呢啲電子嘢咩都冇，大家都無聊啦。10幾歲啲學生仔，就衝住啲朋友成班咁樣，就成日就亂時鬥飛咯。OK， 好多飛車啦，飛車啦。咁嗰時都好多事發生㗎啦，想國際嘅事啦。OK。講起呢段經歷啊，咁15歲、16歲開始錯嘢啦，錯朋友嘅嘢啦。咩叫錯嘢？錯嘢意思，15、16歲已經朋友就俾摩托死咗啊！15、16歲又開始有錯嘢嘅經歷啦，細啫。OK。咁咧。如果你講翻我自己，就係喺嗰個年代咧，就我哋幫朋友走摩托，佢幾型仔下㗎啦。嗰時我哋坐咧就比較大堂啲嘅。你如果我唔知你聽過冇 DZM 啦，嗰個Kawasaki嘅 Kips 啦嗰啲啦，就唔係嗰啲急仔啦。嗰時就坐嗰啲有缸嘅150cc 嘅。就大堂啲，就型仔啲。咁嗰時都好多嗰啲女就好中意跟住我哋出嚟嘅，啲10零歲嗰啲。嗰年代我哋所謂嗰啲 body bag 啦，嗰啲名。即是啲都幾中意跟住飛上飛落咁樣啦。大家都係嗰啲冇咩讀書嗰種啦。夜晚就出嚟聚埋一齊。飛車啊，飛摩托啊咁樣。咁咧，我哋曾經有一段時間，就大家走摩托就有係走煙仔嘅。走煙仔，即係講賭煙仔。邊個輸就邊個派包煙仔好咯啊！我哋係邊個派包煙仔啦嗰時。先話都唔到10溝錢嘅，我覺得個年代係7溝幾咁。6、7溝時間個仔，咁咧真係有真係連6、7溝你都冇喎。佢打埋走埋摩托就冇晒錢嘅喎。
咁點樣咧？又係走喎。佢哋啲攞女嚟換。咩？攞女嚟換，佢哋大家有載女出嚟噶嘛？有啲有載女朋友啊，或者係唔知係女朋友定係咩啦，載住個女仔出嚟嘅。咁走完講明嘅，邊個贏就一係煙仔，冇嗰條可以攞條女嚟換喎。是女朋友來的嘛？有啲係，有啲都唔算係啦。啲事跟住出嚟㗎啦，嗰啲女仔可以講都幾難下㗎啦，邊個都可以上㗎啦。OK。咁咧就嗰個係30年前。30年前係30年前，我16、17歲嘅時候嘛，30年前。咁尤其是遇到嗰啲就揸摩多比較細堂啲㗎啦，即是嗰啲所謂嘅格仔啊，好似你講咩 SS 啊、咩RG啊，咁我哋揸大堂啲㗎啦，就好似基本上喺車界就好似人哋講其他人揸 MV 啦，我哋又揸好啲嘅車啦，4-liter咁嘅意思啦，咁嗰啲女就好容易嘅喎，覺得跟我哋有面啲嘅喎。係咪想當年嗰啲戲叫咩啊？烈火戰車係啊，應該係咩劉德華、鄭伊健嗰啲，影響到啦。咁我出嚟咁玩下，咦都換咗幾條女喎。全部都美的咩？OK 啦，都試下啦，都唔會係醜㗎啦，之前都唔會話咩肥婆啊，咩豬八戒嗰啲恐龍咁嘅再出嚟㗎啦，都 OK 㗎啦。因為嗰年代10零歲識咁樣出嚟識玩嘅都識打扮㗎啦，嗰啲女仔識打扮啊，識咩嘅嗰啲乖女啊，全部㗎咯，都識打扮識咩㗎啦。咁OK 㗎，我都換到㗎，嗰啲女仔又肯㗎，冇問題㗎。咁我哋甚至乎換嚟換去㗎，比如講跟咗我，咁搞下，咁冇感情㗎嘛，我哋唔係話拍拖㗎嘛，盡嚟換嚟搏下嘢啫嘛，咁講。咁咧其實嗰時都仲有笑下嘈啊啲咁嘅嘢嘅，咁樣我帶咗嚟咁樣即係拍戲咁樣。嗰啲女係可以換嘅，好似跟咗我，又跟我朋友，又可以咩咁。大家都冇乜所謂嘅。或者你講仔細少少啊，比如講好似今晚我哋飛跛啊嘛，係嘛？通常係點樣比法？即係講係成班有十幾班啊，有10幾20個出嚟咁樣。OK，講好啦，10幾個出嚟，OK，大家講明邊堂同邊堂走咁，大家係咁上下嘅級數㗎啦。OK，同級數都唔使走啦。女咧就冇再上去嘅。講明嘅。OK，輸贏 OK，一係我就輸俾包煙仔啦。一係你冇錢買煙仔。OK，咁同嗰條女就你再出嚟嗰條女係咪就攞嚟換咯？嗰啲女又肯喎。冇問題嘅喎，當自己係禮物咁樣嘅喎。佢哋覺得幾光榮下嘅喎，咁樣可以同唔同嘅人講個電台。他們事先已經知道了的啊，對女生。知道㗎。OK。知道㗎，唔係一個㗎，有時2個，我哋再出嚟4、5個 ，OK， 大家都 OK 㗎。咁呢排上過呢個，我哋下一位。你再翻一個出嚟，我攞我上過，我嚟還可以選。係之後你知個年代邊度有錢開咩房啦，就冇多啲錢啦，外國多啦，大有啦咩啦，都冇錢開房噶啦，靚女啱咁樣真係打野戰㗎。打野戰啊！唔係講帶翻屋企啦，係出邊就打野戰。帶翻屋企噶啦，就睇邊度有邊度咩位就可以
可以去噶啦。咁樣講法就係連安全措施都應該冇啊。是咯，安全措施啊，嗰時啊，其實係冇啊。safety 啦，講 safety 啦，即興嘅，即興啊。不怕咩？不怕有什麼東西咩？冇咩識呢啲嘢啊嘛，細嘅時候嗰個年代啲性知識方面都冇人教。頭先 Rachel 問你唔不擔心不怕咩？這種問題？出嚟走咁多200幾隻咁樣，拍飛機趴住去都唔驚死啦，會驚搏嘢冇啦。這樣你們嘢嘅話，這樣你們做完了過後，又給回那個帶出來的男生啊？冇啊，再去翻屋企得齋下佢啫咯。有時好心啲，咪同人食個宵夜啊，食個咩咁樣咯，大家先再翻屋企咯，再條女翻屋企咯。那你自己帶出來的女生呢？咩嚟嘅？自己帶出來的呢？沒有啊，我沒有帶啊。就是指定人家的意思啊。指定人家的話，我沒有帶啊，我就不喜歡帶女生出來跑摩托啦。然後那個擋泥板我就不想再出來啦，這個不想帶啦。OK。然後加上我的摩托，因為那時候改了，也是一個人做不了的啦。然後有時熟咗都唔止10粒仔咯，咁啲女10個咯 ，OK 喎，咁下位熟咗OK 我就再翻住邊度啊，咁有時又會揾翻出嚟10幾仔咁樣咯，我啲女 OK 嘅喎，所以嗰時有個名㗎嘛，啲女叫落啲鼻㗎嘛，唔知你聽過冇？而家應該係冇咗咁嘅嘢啦。哇！呢個真係一個30年前同今時今日，你有冇計過啊？其實前後啦，即係講你想當年飛 bike 嘅時候嗰個年代啊，像你其實飛開幾多年咁樣嘅？其實都走咗都唔多啦，走咗2年3年咁樣啦，因為其實未有牌嘅時候開始走啦，之後攞到有牌啦，走揸車咗咯，走啦。包括其他族嘅我都換過。即係除咗係唐人咁其他族嘅都試過。OK。咁其他族我真係有啲分別嘅喎，真嘅。點樣講啊？其他族啦我就唔講乜族啊，其他族咁啲身材啲女真係唐人冇得嚟喎。成個範疇嚟喎，真係冇得嚟喎，人哋啲鏈嘢碌到真係特別實啲嘅喎。唐人睇嚟白啫喎，真係唔夠佢哋手感唔夠嗰啲嚟嘅喎。淫蕩都唔夠嗰啲嚟嘅喎，啲係真係淫蕩啲嘅喎。又係同一樣嘅比賽啦，比如講20步、30步嗰啲 bike 咁樣飛。電單車跟住有時我哋飛到就我都喺 JBJ 都有埋車牌嘅咩咯，放喺嗰個 JBJ 上咗磅噶啦。哇！喺出邊睇到就可以拉噶啦。交通部 JBJ 係交通部。交通部JBJ 交通部已經上咗黑名單噶啦。曾經嚟書館嗰度都嚟揾我哋啦，書館開督嚟捉我哋改翻嚟噶啦。無刑事罪啦，不過又上咗黑名單噶啦。全部呢班走到咁前後你覺得啦，即係講你走開2-3年bike啊，你有冇計過你有食過，即係講食過幾多條女啦？食過幾多條咁樣走bike噶啦，走bike嘅，講自己溝噶啦，走bike嘅，純粹咁樣換翻嚟噶啦。應該都有5-6個嘅，5-6個 ，OK。係之後除咗講食，咁當然
我哋咁樣走完啦，係又有燒下草咁樣，哎呀，真係啲女燒埋草都好撚餓喎。啊，仲勁過我哋喎，有時都唔係我哋愛喎，啲女仲過我，仲過愛喎。OK。所以啲經歷而家就冇晒咯，應該冇咁嘅嘢咗咯喎，依家呢個年代應該冇啦，而家冇。我是沒有聽過啦。嗰個年代唔使講水嘅喎，嗰個年代講你夠威，你夠乜嘢就吸引到啲女嚟嘅喎。咁有冇試過發生意外啊？譬如講你咁樣飛，咁樣飛嚟講啊？咁炒啊嚟炒好多鑊啊！炒好多鑊啦，尤其是以前你知啲大日子咩律迪卡咩啲大日子前全部走晒出嚟飛㗎啦，慶祝㗎啦。咁有一幕啦就幾大鑊下啦，因為我係揸大跛嘅，咁又唔係嗰啲600大跛啦，即係喺我哋嗰年代咧150cc嗰啲有油缸嘅，我 keep 住嘅叫大啦，所以通常飛親我哋喺大頭喺前邊啦。咁嗰時我都記得係我哋加30號晚大家出嚟慶祝，話應該係有幾百堂我睇，哇，咁多係 highway 幾百堂，OK。咁各族人都有嘅幾百堂我俾出嚟，爛街啦咁差唔多。咁前面有 block，就其實我都冇睇到啦，係咁樣行住，睇到前面嗰啲木多全部已經 U-turn 咁樣，又翻轉頭走緊翻嚟啦，係 highway 嘅人，咁高速啊，咁講前面有 block，全部轉咯，大家轉咯，所以你將頭幾百堂我都一齊轉喺對面路喎，即是對頭喺高速咁樣拍翻去喎，高速又有車嚟喎。咁當年肯定高速嘅嘢冇而家咁多車啦。但係都係講幾危險下啦，因為就係成個高速全部掉翻轉嚟行咗幾百堂。逆行。而且個就前面又發生意外撞咗。咁我哋又飛幾大下喎，咁掉翻轉嚟都我飛遲我點遲喎。你知啦，後生人你攻下我攻下啊，大家一齊就冇勝咗嘅咯。都安全㗎啦，愛威嘅啫嘛，個個都愛威愛贏嘅啫嘛。咁都係打免唔切逼嘅，唔係免得切逼嘅，嗰陣撞咗人哋一堂車，應該係飛上嚟飛咗，應該飛咗成個車頂啊！我理喎，直頭好似撞開車跟住飛車頂咁樣過。應該係有145嗰時候。好危險。早幾有145啦。咁樣撞打逼咗嘅，咪前面撞車啊嘛，打逼停唔切啊嘛，都係墮落去。我同人講後邊睇過就睇個睇住我飛咗上地下，咁飛過成堂車，咁就搭咗落地下。好啦，後邊就係佢哋扶我上嚟拉我去旁邊啦。咁咧其實一個幾好嘅，唔係幾好啊，即係幾真實嘅記憶嘅。就好似話齋，你哋成日睇戲啦，我哋成日睇戲啦，講人臨死嗰一刻啦，會閃過好多片段噶嘛，啲片段嗰啲 memories 嗰啲咁啊，一下會閃過咁其實睇戲咁睇到噶嘛，一臨死之前好似嗰個幻燈片咁樣走馬燈一啲重要嘅情節會閃過噶嘛。咁其實我就冇試過，不過喺10幾歲嘅時候就真係嗰一刻一撞，我演唔切啦，個力停唔切啦，一撞個人一飛嘅時候，咁樣人咁樣飛經過一堂車頂，跌落地下最多咪幾秒鐘啫。但係咪我真係會有？我諗住自己會死咗嘛，唔知啊嘛，我非常之撞咁就的而且確係嗰幾秒鐘會閃過好多，由細到10幾歲嘅嘢片段會一下咁閃過嗰個喺腦入邊，知道嘅。
時好啱係睇自己嘅，喺個路前會自己行嘅。嗰時候你係點樣？嗰時候係有冇受傷斷手斷腳啊，或者係內傷？冇喎，又死撚好彩喎，上落去碌又唔碌，上落電梯咧，係喐唔到嘅。我自己嗰時唔知斷唔斷係喐唔到嘅，因為可能好痛，因為好痛係喐唔到嘅。收尾朋友過嚟扶我咩嘅時候，OK 喎，冇事喎，冇乜嘢喎，之後連續其中一個仲揸我摩多走仲揸到咩？嗰同你個跛仲揸到咩？歪咗，推去邊啊？推去邊啊？冇揸推去邊啊？之後另嗰個載我走啦。載我走啦。之後冇去過醫院，咩都冇，傷口先睇，自己咩咁第二日先去清理嗰啲嘢啦。冇好似有講一條女出嚟，忽然間唔知邊度，跟住扶你，好似跟住啱，其中一個就啦，其中嗰條女又係多個㗎啦，嗰個啦就女仔啊嘛，點講比較細心啲啊嘛，咁帶咗我去嗰時我哋有班朋友有其中一個咧屋企咧就家長冇係嘅，即是佢同佢阿妹咁樣自己住嘅，你家長嗰啲係全部喺嗰度做工㗎啦，所以你哋自己住嘅，就我哋成日會喺屋企集會打躉咁樣啦，冇大人啊嘛，嗰間就好似我哋啲竇咁樣啊嘛，全部喺嗰度燒草啊咩啊，有時喺嗰度喺度搖咁樣啦，就因為嗰時冇得炒啊，大鑊啊嘛，都唔敢返屋企，就去咗嗰度啦，去咗嗰度，咁就嗰條女幫我洗一洗傷口包咩女仔啦嘛，細心啲啦嘛，咁樣包下都好傷緊嘅喎，包下咁樣，都可以執翻一劑嘅。諗翻後生嘅時候真係好撚得嘅喎，身傷成身痛咁樣流緊血，咁樣條女嚟幫手包咩咁樣。個手都要手痕氣冇人哋嘅喎，都仲可以做得嘢嘅喎，咁做得嘢意思係講，OK啦，生命力幾強係嘛？不夠生啊！頭先你講到好似即係講呢2年入邊啦，你俾你即係講有換女嘅係，即係講贏開換女嘅有5-6擺嘛，係咪5-6次啦？跟住平時嗰啲有時唔係換女啦，即係講係應該有輸煙仔嘛，因為你之前講倒一包煙仔嘛，係咪？咁你其實都係個廢車手嚟喎，應該贏唔少係嘛？想當年有都有輸有贏啦，不過都係會贏嘅比較多啲啦。減死啦，贏嘅比較多啲啦。咁唔係話個個都換女嘅，咁有啲真係有錢都係換仔換咩嘅，係嗰啲遇到嗰啲咁我換女，咁換女我好似話齋啦，我都要睇下條女得唔得佢唔得攞嚟換咗我啦。OK 喎，睇女有啲幾靚下噶喎，唔係搞笑噶。嗰時候有啲真係幾靚下噶。其實我啲都可以計女朋友，我都唔知係咪佢哋女朋友啦。其實都計啦，總之跟得你出嚟係話知氣啦。你肯跟咪好咯。人哋條女跟咗呢個又跟嗰個噶啦，成日都唔跟唔同人噶啦。想問年紀最小大概是幾歲？有試過啦？女仔其實又冇正式問，唔係好記得喎。咁17、18都有嘅。嗰時啲女又擺樣啊嘛，全部大家都無所事事嘅，又冇電話玩，冇 game 打，30年前，全部都唔知做咩，全部群埋一堆咯，唔係蒲機場就係走下摩多，唔係同我哋做咩？呢個講真啊，有冇特別嘅啲？譬如我有6個女仔，其中呢6個入邊有冇一個特別你回憶好深嘅？我唯一一個就係到最尾咪嫁咗俾我朋友咯。
呢個就比較深啲咯，因為我有上過，咁其他幾個又上過，到最尾我朋友其中一個就同佢有火花啦，有火花，咗啦，咁到最尾即係行到結咗婚喎。又係一齊飛跛噶啦，以前一齊噶，一齊噶。之後佢真係中意咗條結咗婚啦，到而家。好，我哋好多謝Marcus 幫我哋分享想當年飛跛同埋有溝女啦，講溝女啦，唔好講咁明啦，都叫溝女啦。好多謝你嘅分享Marcus，後會有期。好 ，OK，take care，thank you，或者唔該你，拜拜，OK，拜拜。非常特別，反正我是沒有聽過這種東西啦。可能我不夠叛逆。OK，anyway，謝謝大家，拜拜。OK，拜拜。